歐羅平啊嘛，法國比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本身都唔係人香港都工貴，係平嘅，成日都大啊，出街都求其咁樣都。咩紅啲嘅7折啫，係啊，佢如果係退埋稅嘅話，係7折啫，7折都未退到啊，你仲可以退埋稅。好貴㗎喎，差唔多7折。幾都幾啲正。款啊，香港冇嗰啲就嗰邊有。係啊。So that's why we don't take him to Italy. Because this guy will probably die on the airplane. 係咪啊？You're in your bag 嘅？冇事啦。冇事，布布。你18歲左右啦，我哋當時收咗佢嘅，因為佢好死。佢15歲都會去。跟住就俾你拍㗎啦嘛，佢哋搞咗佢，我都唔係好知你點樣運作。佢邊個真係門嚟入去？我一時成日都唔記得咗。你可以行下山，係啊，可以以為山果，而家真係冇嘅啫。係啊，所以係隔離啫。你知唔知多年㗎咯，如果話4年前㗎啦，佢哋啊，我哋真係喺隔離啦。隔離咗啊？唔係啊，隔離家佢，哦，真係隔離咯。哦，咁咪正。係啊，有啲照應咯，大家都。幫下我噃。係啊，我又有隻貓，又有隻貓。即係帶開去嗰度食㗎。係啊，去翻嗰個位咯。語音都幾好喎，你幾周圍去啊？啲天食嚟㗎嗰度。唔係啊，有啲四周圍 O 啊，係啊。你又冇喎。不過我見到你廁所有個貓尿片啊。係啊，佢就喺嗰個位咯，即係個兜啊，你哋搬緊屋佢都可以去廁所㗎，係嘛？係啊，俾我去埋先。唔記得啦。係你哋如果你哋做嘢，你哋點樣一架車就泊咗喺我樓下啦，你樓下邊嘅？不如咪出去接人咯。啊！我哋啲家私又重啦。買俾邊個嚟啊？有天國我有間叫做公司，佢哋會賣翻出去嘅。你俾錢佢啊？係啊，唔係啊，佢話你可以重用啊嘛。仲要俾我哋自己都俾唔到，你就唔收錢，我攞咗埋你啲用會用啦，跟住你上。俾人哋我見上網都係啊，好多家私都偏嘅，唔收錢，等人哋打上嚟清咗就。Just really cool. Good.
正啊，兩回事啊！係啊，吸好多嘅，真係襟好多㗎。揾樓夠準夠貼。China 同日本，大家鬥洗，日日咁樣係着，啊，肯定日本嗰件襟啲，係啊，因為日本嗰啲啲車線啊，真係靚啊！我哋好認真啊嘛，因為佢人哋又偷雞又趕係啊，係啊，我好焗爐啊，日本㗎嘛，啊！即係你幫我搬嗰個好細啊，用咗7年啊，日日用真係抵到嘔我做啊！未啊？咁咪係咯，我啲 friend 已經換咗2個啦。唔係啊，買日本嘢啊，而家差唔多1分錢1分貨啊！ 7年喎，真係7年，日日有微波爐啦，有焗爐，嗰樣。都係貴好多喎，即係你計翻正常都貴咗。我啲 friend 3,000蚊買個嗰啲幾乜鬼？如果2次買幾重？貴產貴產真係買貴係啊，不過而家唔多揀。不過你租屋住係冇所謂嘅，真係冇爭。即係自己嗰啲床嗰啲，譬如好係啊，自己瞓嗰啊嘛。啲貴啊，都10幾呢張床唔平喎，係啊，張床張床唔平㗎。嗰啲。